我係 Amy 啦，好開心今日咧嚟到呢個台南啊，咁啊係一個叫做奇美博物館。咁啊今日咧就有一個好正嘅展覽啊，就係呢個埃及之王。OK， 咁一諗見到埃及咧，大家就可以去睇翻聖經啦，有好多唔同關於埃及嘅記載啦。咁其中一個最核心，大家一定記得嘅就係咩？就係我哋叫出埃及記啦。咁當中咧，如果大家都記得嘅，就係啲以色列人就整咗個金牛犢去俾佢哋拜啦。因為當時咧摩西咧就去咗上山去見耶和華，咁跟住啲以色列人就覺得哇死啦，冇咗個領袖，亦都好似睇唔到有個神喎，咁啊自己整咗個金牛犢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喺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或者喺聖經嘅課堂應該都學過。咁但係有冇諗過咧，或者記唔記得咧？其實嗰個嘅金牛犢叫咩名咧？係啦，俾2秒鐘，大家諗下金牛犢叫咩名 ？OK， 咁你應該大部分嘅朋友問過都唔記得嘅。原來嗰個名咧就係耶和華。以色列人咧雖然離開咗埃及，但係埃及咧冇離開佢哋，佢哋依然咧製咗一個嘅像出嚟去拜，就將佢改名做耶和華，就當佢係神去拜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咧喺人性嘅生活當中咧不斷經歷嘅，即係喺我哋現代生活咩叫不斷經歷？做一個偶像出嚟拜咧，好多時你喺你嘅生活喺教會嘅圈子咩都好啦，咁你都會發現有好多其實根本都唔係聖經嘅真理嚟嘅，而係一啲教會可能多年歷史嘅宗派啦，一啲嘅習慣啦，或者一啲嘅喜好，然之後咧就 set 咗好多 rules 好多規則。跟住咧，嗰啲規則咧，某程度上有陣時，大家對嗰啲規則嘅尊重咧，仲超越聖經所講嘅真理。其實呢一個咧，就係你嘅偶像，就係你嘅金牛犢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喺依家呢個年代生活，我哋不斷要思考，其實我哋係咪每日返教會，每日去緊好多唔同嘅宗教嘅活動，其實我哋係咪都係做緊拜偶像嘅嘢咧？就算我哋高呼嗰個人嘅名係叫耶和華。即係好似以前出埃及記嘅埃及人，但我哋心目中其實我哋係咪直接同天父爸爸建立關係，同耶穌去跟從，去繼續愛，去祝福，同埋同聖靈咧一齊咧去每一日去生活，經歷咧嗰份真理嘅見證啊！咁如果你都想有呢個學習，咁啊記住 subscribe channel， 咁我哋好努力一齊同大家分享咧喺生活當中從信仰整合，點樣可以做到更加去宗教化，就唔好將所有一啲嘅嘢好似當年咁樣，雖然出埃及記埃及人離開咗呢個叫做埃及，但係咧埃及冇離開佢哋。OK， 咁啊講兩句咧，就到咗呢個美奇博物館啦，呢間七仔喎。好，帶大家去行個圈先。咁我哋啲朋友到咗買飛嘅，都好多人。下次如果大家嚟就記住要早少少，係啦，早啲安排，早啲買飛。咁我相信啲朋友已經嚟咗打咗卡㗎啦。哇，好靚啊 ！OK， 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，我都要入去參觀下呢個美奇博物館。好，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